一個鞠躬，一個被逼鞠躬，建制派喎。清楚，燈文發送，知清楚，燈文發送，你跟我，試試你想有沒有結果？結果大家咪當笑片咁睇咯。當日有份離場嘅呢兩位仁兄，尋日喺城壇再為單嘢解話。建制派係技術上嘅失誤。呢排啲人食飽花生之後，你笑得幾耐啫？係咩？笑係梗噶啦，不過咧成日話民意撐普選喎，而家票都冇投，背棄咗你啲支持者喎。你哋保皇黨，你哋今次嘅事咧，你哋竟然第一次咧就即刻向中央去道歉，好奇怪，點解一句都冇向到你哋嘅選民去道歉咧？我而家想知道邊個鏡頭對住我而家？邊個啊？呢個啊嘛。田少道咗歉啦，你會唔會對住鏡頭同全香港市民道歉？呢啲咁幼稚嘅問題你都問？第一咧就我已經道咗歉，第二鞠多個躬有乜問題啫？哎呀，你咁勉強咪鞠躬咯，反正都唔係向選民交代噶啦。不過有啲嘢唔係鞠躬拆得掂噶，好似佢哋兩兄弟咁，因為等埋發叔開火，唔知仲有冇偈傾呢？哥哥係哥哥，兄弟係兄弟啊 ，OK， 公還公，私還私。哎呀，講到咁，黃國健仲要追問，仲有冇坐埋食飯啊？唔好再講人哋家事啦，我覺得。唔係家事啊，呢個家事咩？你覺得？一個兩個係有個酒添，係咩？咁多嘴啊嗱，主持啊俾多啲機會佢發揮啦。問做過人大嘅健哥，有冇為過香港人發聲啊？謝志峰，今日嗰個議題係講緊人大咩？你突然間轉議題，我都冇準備，咁你咩意思啊？好啦，唔講呢啲啦，唔好嬲啦。講下建制派有二五仔爆大鑊單嘢啦。你心裏邊知唔知係邊個？唔知啊，唔知啊，冇證冇據，你點能夠話人呢？而且老實講咧，爆出嚟嘅所謂內幕咧，都係一般性嘅嘢嚟啫，冇乜好嚴重嘅咩政治機密啊嗰啲嘢，仲話冇咩影響喎。相反，湯家驊辭職單嘢大件事啲。不過咧，楊岳橋認為佢唔夠坦白咯，因為強國點可以容許下邊幫派有啲咁蝦碌、咁失禮嘅嘢發生啊？係咩？